Hello，又係阿恒同你講嘅影片嘅時候，好多人都會好好奇點解我會錄影而唔係開直播呢？係因為我個 YouTube 呢嗰個頻道仲未夠嗰個訂閱人數，而家仲爭成40個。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嘅 YouTube 頻道，阿恒同你講。咁喺呢度個錄影呢，除咗要宣傳之外呢，亦都多謝 follow 我影片、follow 我個呢個頻道嘅觀看嘅觀眾。咁啊，亦都希望多多支持我嘅頻道啦。好，咁呢個錄影其實我係想純粹一個分享嚟。我發覺呢，我係一個完全點講啊？完全係一個對拍片一無所知嘅人嚟，好奇怪嘅。我係一個完全好有興趣，但係摸極都唔熟嘅一個人。但係又咁講，可能假以時日，我又摸熟咗某一啲操作嘅技巧啦。咁希望做多啲影片出嚟。有啲人問：喂，恒哥，你幾時會錄歌啊？喺啲影片度，我想講，我都好想，但係真係揾唔到一啲合適嘅地方。但係都有諗過喺公園度錄嘅，因為夜媽媽嗰陣時，公園就應該冇乜人，咁希望可以錄到啦。但係你知啦，如果唱到走晒音嘅話呢，就真係失禮死人。咁所以錄影之前都應該會清一清個喉嚨，盡量等個喉嚨清啲，咁啊唱歌會可能好啲嘅。有啲人問：喂，咁點解唔索性參加歌唱比賽呢？我有諗過嘅，亦都報過名，但好可惜真係唔入圍，亦都連面試嘅機會都冇。不過都我覺得冇咩話可惜唔可惜嘅，因為佢電視台參加歌唱比賽有佢嘅本身準則，咁唔入圍就係唔入圍，即係連面試嘅機會都冇，咁我都冇句辦法啦，係咪？有一樣嘢人哋成日都問嘅，就係：哇，恒哥，你幾耐先出一次片啊？你好耐都冇更新喎。其實我又唔係好耐冇更新嘅，不過都要諗得嚟題材先得。點解呢？因為如果你唔諗個題材出嚟嘅話呢，又拍啲片出嚟就好似完全冇乜話新鮮感。
我當然想拍啲人哋未拍過嘅嘢啦，譬如一啲關於揾工嘅資料啊咁。咁我都有諗過嘅，即係譬如訪問下一啲勞工處嘅職員啊咁啊可能會好啲嘅。咁呢樣嘢都要同人哋溝通咗先得。咁另外就係話有一啲人就問：喂，恒哥，你如果拍片都要有個咪喎？呢樣嘢老實講啊，我真係好欠缺。有冇啲好介紹嘅？即係有冇啲器材簡單得嚟又唔會好貴嘅咧？即係譬如咪啊、儲存器啊咁。因為你知咧，有時手機個容量就好有限嘅。咁變相都幾令我頭痛嘅一件事嚟。咁可能大家睇呢段錄影嘅時候都會發覺，哇！我好似好想打喊路。其實係嘅，因為個人有啲攰，但係就硬係好似成日唔想瞓唔想瞓咁。呢樣嘢我都好佩服自己嘅，我都唔知而家幾多點其實。睇下先，而家都成1.7個字，我都好佩服自己點解可以即係咁耐都唔瞓。但係呢樣嘢就，但係呢樣嘢真係冇辦法，呢個唔係我控制範圍之內，真係奇怪。明明個人係有啲眼瞓，但係偏偏又唔想瞓。咁唯有錄下影，出多條片喺 YouTube 啦，或者睇下有冇辦法上載到去 Instagram 啊。因為我頭先試過用過一個方法上載去 Instagram，但係佢話我手機容量爆咗。咁睇下用另外一個方法睇下得唔得啦。我諗應該係我個相簿嘅問題，定係啲 Apps 嘅問題。但無論如何都幾頭痛嘅呢樣嘢，所以都要諗下睇下有咩計。我想講嘅係有啲人問：喂，恒哥，你成日都有覺唔瞓唔得㗎喎，你有冇計改善下呢樣嘢？老實講，我真係冇咩計去諗到點樣改善呢個失眠嘅狀態。但係我硬係發覺，我係一個完全未解決到嗰件事我就唔想瞓嘅人嚟。唔知算叫積極啊，定係算虐待自己？我成日都講平常心去面對一件事，但係當我發覺原來自己諗唔通或者點樣解決一件事嘅時候，我係會搞到自己瞓唔到。咁會唔會影響到我跟住落嚟嗰個射擊訓練呢？未必嘅，希望唔會啦。因為嚟緊下個月係比賽，
好似話改一期仲係19號添。唉，講起呢個射擊，原先呢就話下個月21號會比賽，但係呢就發覺，唉，突然間改咗19號，我覺得個雙重意義變咗冇咗。但係冇辦法啦，小眾服從多數，咁啊開咗個投票出嚟，咁個個都想19號，冇辦法嘅呢樣嘢，咁啊唯有跟大隊行。其實點解我咁想21號呢？點解我話係有個雙重意義嘅？原先就諗住，如果21號比賽完，咁跟住即晚大家一齊成班學槍嘅可以做埋節，咁我覺得係一件好溫馨嘅事嚟。咁但係經過今日投票，發覺哇咁多人都想19號，咁我心諗冇辦法啦，唯有跟大隊啦。咁啊唔多唔少都有啲失望嘅，咁但係終歸都係嗰句，少數服從多數。咁啊今日同咗個朋友出去食完飯，跟住返嚟，發生咗件趣事。有個人，我一出個荃灣西站，有個人問我：咦，你咪錄影片嗰個？我話係啊。佢話：你加油啊！你咁多人睇你啲片，我話多謝。跟住佢話：一個人樣醜唔係有罪嘅。我聽完呢句説話，我真係突然間為之精神一振，因為我成日都同人講，一個人樣醜容易俾雷劈。點解我會咁講呢？因為細個聽得多，即係細個太聽得多呢樣嘢。原來樣醜呢係會俾雷劈嘅。咁啊，久而久之咧，就會入咗個腦度。咁但係當然啦，我又咁耐以嚟都未試過俾雷劈喎。不過就試過爭啲俾雷劈。嗰陣時應該係做緊清潔嘅時候，呢樣嘢我就要慢慢第時同你哋分享下。咁但係我諗我應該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早啲瞓，聽日又要出去啦。咁喺呢度我都好多謝大家對我所做嘅呢個頻道裡面嘅無論短片定或係影片嘅支持同埋讚賞同埋follow。咁至於 Instagram，我能唔能夠上到片，其實係一個難度嚟，我要諗辦法。咁希望連 YouTube 嗰啲片都可以上到去 Instagram 啊！呢個我都要摸索下，究竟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呢個錄影去到呢一度，大家晚安。